想同大家講嘅題目呢，就係如果未接觸過健身嘅人啊，究竟會唔會有可能拉到、推到，或者甚至乎深蹲到我上一條片所講嘅0.5倍嘅自身體重嘅卧推，自身體重嘅深蹲同埋1.5倍自身體重嘅硬拉嘅。咁呢個問題呢，就係喺上一次嗰條片嗰個 YouTube 嗰度呢，下邊有人問嘅，咁啊非常多謝你嘅回答先。咁我哋而家就要解答翻呢個問題啦，就係究竟有冇可能可以做到呢一啲嘢呢？答案係有可能㗎。其實呢都好視乎你嘅工作嘅，譬如有啲同學咧，即係我哋嚟呢度嘅學生咧，佢有啲係需要勞動性嘅工作嘅，尤其是有啲係可能喺地盤翻工嘅，有啲可能係譬如運輸業嘅，跟住有啲可能係勞動業嘅 ，OK， 咁呢啲全部都係需要一啲負重嘅工作嚟嘅，即係譬如你拎住一嚿嘢由一個地方搬去一個地方，咁你一定會有呢個肌力嘅增加啦 ，OK， 即係會第一日你會覺得入行啊好鬼辛苦好鬼重，咁但係當你去到1年2年之後，你就會發覺啊其實好輕鬆嘅啫，即係未至於去到話easy 執啦，咁但係起碼都你會比第一日入行嘅時候咧輕鬆啲嘅，咁所以點解肌肉同埋呢個肌力嘅時候就會喺呢個時候咧慢慢開始增加，同埋佢嘅容易度咧亦都會開始上升嘅。咁通常你會見到咧，譬如尤其是運輸嗰啲啦 ，OK， 你會見到佢一除曬話喺6嚿腹肌，但係肌肥大唔係好大嘅啫。即係例如係咩咧？即係你啲肌肉咧，佢係你會見到好有線條，但係好似鋼條型，好似李小龍咁嘅，就唔會好似見到佢啲阿諾舒華辛力加咁嘅樣子嘅。點解咧？因為佢每一日都係搬緊差唔多重量嘅時候咧，所承受嘅嗰個負重咧，基本上啊都係差唔多嗰個 rep range 即係嗰個 percentage 嘅啫，可能係講緊40至50%，即係等於做咩咧？每日喺屋企做掌上嘅引體上升係好難係會做得到一個好似肌肥大咁樣嘅效果嘅。咁但係你話啊唔係喎，你人哋玩街健嗰啲外國嗰啲，佢哋個個都好大隻嘅喎，冇錯，佢哋係有做負重嘅。街健點做負重？街健嘅負重方法你可以孭條油，你可以背住一個背囊負重，跟住你可以譬如深蹲嘅，你可以做單腳啦，或者你可以孭鐵鏈啦，甚至乎有好多唔同人拎住啲啞鈴去孭住佢，或者隻腳綁住佢，跟住嚟做引體上升啦。好多唔同嘅做法，你都可以做得到，你諗得到嘅基本上就可以做得到。但係喺香港暫時開始興起啦，但係就未開始普遍嘅。咁呢一樣嘢就留待佢哋慢慢繼續努力啦。即係佢哋已經開始發展到去國際賽呢樣嘢，亦都十分開心。但係唯一係健力仲未開始嘅啫，不過呢個 off topic 嘅嘢就下次先講啦。咁但係每一個人去做唔同嘅工作嘅時候咧，佢會直接衍生到佢嘅肌肉咧，究竟會唔會發達啦 ？OK， 咁你話每日都要坐9至5 office 嘅，咁嗰啲梗係冇可能啦，甚至乎會腰酸背痛啊，會係肌力唔夠啊，譬如拎支水想換支水嘅都可能會扭親啊咁樣樣，咁所以真係好 depends on 你嘅工作嘅。如果你嘅工作真係勞動性嘅，其實你做到基本上唔出奇嘅。你可能喺突然間就喺個 gym 度，你突然間無啦啦可以 deadlift 一餅嘅，其實你自己都唔知有咁嘅肌力，但係你係慢慢 build up 咗。你話你自己係做 office 嘅，咁呢樣嘢就真係有啲難，因為你平時講真，你除咗個 file 或者撳 keyboard 之外，最重嘅就應該係你嘅電話啦。OK， 即係你唔會可以攞到一啲比較重少少嘅物體啦，更加唔會可以有呢一個大肌肉嘅使用啦。OK， 即係你用嚟用去都有嗰啲微細嘅肌肉，例如二頭啊、三頭啊，可能你趌高腳都係用咗啲小腿啊咁樣樣，咁所以係好難可以做得到一個負重嘅訓練嘅。咁有冇方法咧？咁基本上好多人咧，即係好多其他唔同嘅 channel 都會介紹翻有一啲嘅辦公室可以做嘅一啲動作啊，跟住嗰啲 click 啦咁嘅嘢啦。但係有幾多人真係會持之以恆咁去做啊？即係你落去着住套西裝，跟住譬如女士嘅，跟住可能會着翻套 suit 啊，或者係着住啲 smart casual 嗰啲，咁你會唔會做埋啲咁嘅嘢咧？喺 office 我相信10個可能有第一日都會做嘅，但係有9個之後都唔會再做咯。OK， 咁所以咧呢個就係點解有啲人係可以一嚟就可以拎得重，有啲人咧就喺 office 度咧就點都做唔到嘅，甚至乎有機會係整親嘅。咁所以咧每一次咧你落去，如果你係新嘅人嘅落去個 gym 房度嘅，咁你就要量力而為啦。甚至乎如果你覺得真係唔掂嘅，咁你就需要揾一個專業嘅教練去幫你手。咁但係如果你覺得自己冇問題啦，平時都搬開重嘢嘅，如果姿勢上係正確嘅，你就可以嘗試一下。咁當然由輕慢慢做起啦。但係你覺得如果姿勢上你都係覺得需要揾人指導，咁你就需要揾啲教練咧去幫你執唔同嘅動作，即係唔係淨係要 squat bench press deadlift 嘅，你可能係做bicep 啊、tricep 啊，你做拉背啊呢啲，你想有效啲、有成效啲嘅，你都可能需要揾一個教練啦，或者係一個有啲經驗嘅朋友啦，咁就幫你手都得嘅。咁當然啦，
最安全都係揾翻你嘅教練就會比較好嘅。咁就如果你係新手，跟住你係平時做開一啲負重訓練，即係嚟好多人咧都喺屋企嘅，屋企有啲啞鈴啊咁樣做下嘅。你覺得自己動作咧上面咧都 OK 嘅，咁你落到去嘅時候你可以嘗試下啦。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我覺得自己玩開嗰啲幾磅仔啞鈴根本就不成氣候嘅。咁你話落到去咁會唔會做到咧？咁呢啲咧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嚟嘅，因為始終我哋唔知你幾多嘅啞鈴會做啲乜嘢嘅動作 ，OK？ 咁所以咧你就要量力而為啦。咁呢樣嘢咧就我今日想講同埋想解答各位朋友嘅一個問題。咁咧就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拜拜。